呢度咧就係學山大道啊，咁啊對面就係碧桂園，咁啊我哋就響修理廠前邊嘅呢一間叫做合興美食啊，呢間美食檔咧，咁啊有一個特色咧，我嚟呢度食過嘅就係嗰個雷根公啊，又叫做崩大碗浸雞啊。咁啊，都幾好味嘅。今日我就係繼續同阿順豐哥一齊啊。咁啊，依家中午唔係好多人食嘅咋。餐廳後門一行出嚟就係我朋友嘅修理廠啊。咁啊，我寧願喺廣州開50幾公里，一有咩事我就開車上嚟俾我朋友呢度幫我檢修啊。咁我就放心好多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我嗰啲老爺車咧。咁好似個人咁，人老之後咧好多毛病嘅。如果你唔識得醫生咧，咁咧就好容易咧就俾人鋸到你成頸血咗。大師傅去唔去食嘢？大師傅啊，去唔去食嘢啫？你食夜飯啦都要係嘛？我就喺嗰度啫嘛。唔知阿明哥咧？阿明哥佢話唔，佢就出咗去。所以佢攞叫飯啦佢啊！我去叫咗飯，佢話嚇？佢叫咗飯啦。叫咗飯，唔係你係過嚟食完再翻嚟嚇？叫咗飯唔過咯。叫咗飯。喺度食魚啊？係喺度食魚咯，咪就係食魚咯喺度。魚食得曬啫，兩個人啊？唔係，我哋蒸個魚腩啫，即係一個油菜咁啫。如果你過嚟就點多碟菜咯。冇啦，好啦。嚇冇啦。叫咗飯啦，叫咗飯。啊好啦好啦，你啊客氣啊你嚟。好，我過去食咗先。好啊，咁啊，我朋友呢個我幫襯咗佢，識咗佢10幾年咯。咁啊，佢就前邊就係佢嘅，就係個餐廳啊。上次我喺度食嗰個咩話崩大碗浸雞啊，依家仲有冇做啊？我都有做嘅。食得晒喎！你咪直接浸隻雞咪算數咯。雞幾錢隻啊88蚊隻。800蚊隻。無費當底2蚊。哇！嗰隻崩大碗浸雞啊，一隻雞88蚊浸菜咯。乜嘢都唔點啊？哦，唔點啊？你幫到碗食得啫，幫到碗啊！佢係菜嚟㗎嘛？大碗係乜嘢？即係學緊叫雷公筋。雷公筋啊！學緊係雷公筋。係啊，一種即係中草藥咁啊，清熱解毒啊嗰啲。清肺嘅。我好似唔識嗰啲嘢。唔識啊？咁咪算啦。用五指毛肚浸就得啦。五指毛肚。整個乜嘢啦？蒸魚腩。蒸魚腩咧？白灼。係咯。生菜菜心。菜啊，有乜嘢得乜菜啊？咩菜得？我咩菜都食嘅。菜心啦，好嘛？菜心。好。菜心，你睇得啲魚水啊？你白灼冇咩？唔使。整支魚水有啲味啲啊，仲冇味。你話咧？隨你啊。整個鹽水菜心咯。哦，鹽水菜心啊。啊。 25蚊。25蚊啊！我呢個鹽水鹽水菜心。鹽水菜心25蚊，哇！好大個。嗰個45係嘛？係。啊！呢個啊45蚊咋？呢個蒸魚腩，哇！咁啊，睇到都開胃啊！兩個人食就啱啱好啦，係啊，夠哇！好多大頭菜啊，好多大頭菜。咁大個菜。45蚊，呢個25蚊。哦，呢個45蚊嗬。係。係咯，呢個25蚊。係。好，唔該啊。唔使，慢慢食。嗯，唔該晒。夠大碟。加埋飯就70蚊有找。 70蚊左右到啊！我哋嗱， 70零蚊啦。一般你要求唔高嘅，咁啊又唔好話即係低到去食個嗰啲2餸1啊2餸飯啦，又唔好即係唔好降低個標準。咁如果你一般嚟呢啲即係餐廳仔食個飯咧，咁啊都係70、80蚊到啦，係啊。咁啊呢家消費嘅人就唔係好多啊！依家路上都靜英英嘅，啲魚都可以啊嚇，可以嚇，幾好。即係佢係啊，味道啊鹹啲，不過就好新鮮啲魚嚇。
我就覺得啱你可啱啊，鹹一啲，冇咩泥味啊嘛，佢吊過水啊呢啲魚啊。呢啲係寧夏菜心，唔係本地菜心啊！呢啲啊，呢啲外省菜心啊，不過都好甜，啲咁食啊。集咗上嚟之後咧，就唔敢點嗰啲大酒店。哦，係啊，即係控制嗰個消費啊嘛，低調啲，低調啲啊，低調啲啊，一樣咁消費嘅，一樣咁消費。你諗到咩我都諗到俾你。咁啊係啊，你想今晚同我傾一傾係家低調啲，你都係本地嘅啦，聽你講嘢都低調啲好啲啊！係，一個張凳仔質質低又咁坐，係咪？個大張兩坐，係嘛？啊！你而家啲知啊，緊啲連播低調啲先係氹路佢㗎，係咪咁講啊？你睇周星馳有彪哥，有肥低哥，係嘛？你話係咪啊？而家啲無將將軍個個都開部車，開過10零萬啫嘛，係咪？咁啊係啊，真係。發覺羅斯玩嘢都買得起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低調啲啊，特別呢度啲村嗰啲仲更加有錢啊！係，嗰啲附近都好。嗰啲真係。我哋呢度附近都有少少分紅咯。咩嗰啲咩三富村啊嗰啲咁樣嚇。三富都唔多，我哋邊唔多。唔係有一條雅瑤嗰條有一條村好靚嘅，嗰條叫咩啊？咩富？啊嗰條雅瑤嗰度。積水面、陳山面。雅瑤嗰度。啊嗰條，哎呀嗰條村好靚啊入邊啊，好似三富村啊嘛就係。桃園嘅三富。哦，桃園講桃園係桃園村係嘛？桃園三富有個做市長啊嘛，係有一個市長3個副長，啲有啲指標都落去啦。哦，明白啊。你明啫？你企呢個位置係咪？啲粟米就你翻去係咪有面啲啊？哦，係啊，冇錯，桃園係啦，哇，好靚。唔係三富嗰度啊。姓陳啊嘛。姓陳嘅係啦，冇錯係啊。哇，我入去嗰條村咁靚嘅，真係掂啊！邊又得，邊又得，邊又得。哦。啊，嗰啲鄉村示範村嚟㗎嘛，啲唔靚。係啊，冇錯，佢寫明係示範村嚟嘅。思坑文化樓都整靚啲㗎啦嘛。係啊，冇錯係。叫專人日日有人掃地嘅喎。係啊，冇錯係啊，有人搞衞生㗎，好乾淨㗎嗰度，真係。喂，一創文又創文咗，今日落去睇喎，係咪？係啊。等你睇到喎，係咪睇完啦？開飯，係嘛？咁啦，共產黨政策㗎。係啊，係咁㗎啦。個個都做埋啲表面功夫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中午咧就又繼續過嚟呢個功夫客呢度啦。開唔到佢個窗。因為呢度煙除今日中午就人少啲，咁啊入嚟咧就個煙除咧就冇咁緊要，今日人少啲咯，係啊。開窗我哋啊可以唞下新鮮空氣啊！因為呢間嘢咧就個抽煙抽風啊，好差。如果多人食煙咧，就真係啊煙霧瀰漫啊。咁啊，呢度都係裝咗好多風扇嘅，佢開咗好多風扇。不過中午生意啊麻麻地啦，即係水埗呢間功夫客啊，真係生意麻麻地啦。冇開平咁旺啊！咁我哋中午貪去呢度咧，就咁大間咧，就可能即係乾淨企理啲，啦。嗱，咁啊呢啲啊自己拎噶啦，自做嘅。嗱，呢啲碟啊、碗啊、筷子啊、匙羹啊，咁啊自己拎嘅。啊，阿順豐哥啊，幫襯到熟晒啦。啊，自己拎啊！咁啊，真係要6個先得啊！呢啲嚇，因為自己拎個隻手伸入去噶嘛，如果伸入去你真係搞唔清，表面好乾淨咁啊！匙羹冇杯嘅喂，哦就係嗰度茶杯啊，咁啊齊晒汁呢個係啊。啊！呢個飲茶，呢啲啊，
咧就點講啊？坐得舒服啲咯，我哋又中意咁啊。係啦，坐舒服啲啊。有啲茶比較好啲，茶得唔得啊？啲茶？啲茶可以都茶葉 OK 啊，好。我呢度攞茶，冇人嘅。真係服務麻麻地啊！估計依間嘢都係好似想執咁嘅咧。係咯，冇人理你嘅，坐喺度啊，有排。兩個人嘅午餐，鮮肉水餃16蚊咋，價錢啊唔係貴啊，蜜汁叉包都係15蚊咋。價錢入貴價。嗰個鹹豬骨芥菜海鮮粥啊，都係29蚊8，即係30蚊咯。價錢就唔係好貴啊，不過啊，依間嘢啊，我諗好快都係關門㗎啦，服務又唔得。咁啊，你睇中午食飯時間嘅生意就係咁樣嘅情況。兩個人係一包茶葉嘅啫噃。不過佢免茶位嘅噃。我唔夠住，嗱，佢冇計你茶㗎。係咩？係啊，冇計茶位㗎噃。佢係按台計嘅，一張台就一包茶葉，唔係你唔理你幾個人。怪唔得啦，佢冇收你茶位㗎。哇，算係咁㗎啦，免費提供水俾你，水費都冇收你㗎喎。唉，生意難做啊！叉燒包16蚊，咁啊5蚊一隻喎。鹹豬骨粥啊，鹹豬骨芥菜，哇咁大嚿嗰啲乜嘢㗎？啲豬骨一嚿嚿。豬骨啦，哇！啲豬骨啫，豬骨係好多啊。咁啊有啲蜆啦、芥菜啊，咁啊叫海鮮粥啊。呢個就30蚊啦，呢個粥啊都幾大煲嘅。教育幼兒園中心小學就右手邊，咁啊呢邊直去咧就係中和路。哇！呢度應該就係水步鎮嘅中心啦，估計晚黑最繁華就係呢度啦。似乎係其他啲台山其他嗰啲鄉鎮，好似係唔夠水步呢度繁華喎，因為我晚黑咁睇啊。因為白沙啊、斗山啊嗰啲地方我都去過，同埋港海啊、端分啊嗰啲，咁啊大江啊嗰啲，咁啊真係都唔夠水步呢度繁華。哇！新苑酒店嗰個廣告牌掛到出嚟，呢個即係十字路口呢度啊！咁啊9點零鐘就呢家，咁啊條街咧頭都燈光火猛，但係街上咧就唔係好多人，咁啊呢啲餐廳亦係零零落落咁啊，唔會話好多人消費啊。咁啊呢個幸福里購物廣場估計係水步鎮即係最時髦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嚟嘅。咁啊雖然冇咩人行啊，但係好多老闆都繼續喺度擺檔啊。枇杷金啊，5蚊一斤。哇！呢個商場好大喎。咁啊9點零鐘都未關門，但係入邊行嘅人就唔會好多啊。咁啊可以想像到嘅。
啲地方，因為人口唔多啊，旺極都有限啦。對面嗰啲水埗鎮啲居民宿舍大樓啊，哇！呢度仲有一間酒店嘅喎，咩大酒店嚟嘅喎呢間？僑聯大酒店嚟嘅，因為呢度旁邊有一個叫做僑聯桌球室啊，估計呢間酒店都好耐㗎啦，打得僑聯呢個招牌嘅。咁啊，呢啲地方一到晚黑真係冷冷清清啊！啲樓都冇咩燈光嘅嚇，呢度啲人咁早瞓覺啊，9點幾鐘啊已經瞓晒覺啊，都熄晒燈瞓覺啊嚇！嗰度有個嗰啲記公亭咧，定係涼亭啊？着晒燈好靚啊！呢條係主幹道嘅，出翻嗰條大馬路。今晚我響水埗鎮夜街嘅視頻拍攝分享就到呢度。多謝晒大家收睇同埋點讚，感謝大家嘅訂閱同埋關注，希望大家多啲睇片，多啲點讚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